係唔知點解會用水泥嘅，用水泥你不如去街邊揾塊坑渠蓋嘅上板算啦。你舉重都唔使特登揾嚿石翻嚟啊。總之水泥嘅盤啦或者板都係對啲植物嘅根部唔好啊。除非佢嘅水泥做過特別處理，去咗嗰啲鹼性先至啱用㗎。但係如果冇做嗰啲咧，你遲早會死嘅棵嘢。咁所以千祈唔好亂咁買一啲水泥嘅嘢。就話鹿角蕨唔使點樣打理，好容易打理，就咁個零禮拜浸一浸水或者係咁淋下水就得。其實要成日睇住佢嘅，真係養好一棵植物嘅話咧，你係要每日啦，你隔日望一望佢都係一個要做嘅事嚟嘅。所以養植物養得好嘅其中一個 tips 啊，多啲睇下佢哋。你中意嗰棵植物嘅話咧，你自然每一日都望住佢，唔係啲咩 tips 嚟嘅，就好似你起身照鏡咁樣啫嘛。你中意你自己，你先會望住。有冇人試過起身冇望過自己啊？照鏡，我試過。我連自己都未照鏡就走去望植物㗎啦。我起身，我緊張植物個樣多過緊張自己個樣嘅，所以我特登縮細啲我自己個樣做 live。如果你冇天然光，其實真係要燈嘅。其實天然光養得靚過養燈嘅，我覺得。因為天然光喺出邊，我當露台冇遮冇擋啦，佢啲光係180度受光嘅，一定會好平均。除非你有嘢擋住，是第一個方向咧，佢先至會歪埋邊。如果天然光嘅話咧，佢係會生得最均稱、最靚嘅一棵鹿角蕨嚟嘅。因為如果你用燈嘅話咧，除非你嗰個燈係一啲燈板啦，又或者光管啦。如果唔係用嗰啲燈膽，佢得光源得嗰度咧，佢淨係追住嗰個光。如果你歪咗咧，咁你要等幾塊葉你先至會掹得翻轉頭，又或者佢唔會掹到翻轉頭。